好，歡迎各位觀眾再次收睇我哋東周投資會啦。今日我哋繼續有 Kelvin 方澤橋同我哋分析大市嘅走勢，同埋解答觀眾嘅問題。Kelvin 啊，今日咧港股終於威翻半日啦，唔好話半日都一日啦，係啊，都由低位升到上嚟，全日升到430幾點啦，上翻26,111點啊。Kelvin 你覺得即係港股就弱咗咁耐啦，外圍咧就勁咗咁耐啦，係唔係到港股都有得威下咧嚟緊？嗱，其實今日有咩特別咧？今日基本上冇乜特別嘅，係期指結算，主要就係受到個期指結算嘅影響啦。咁啊，我自己觀察咧，即係呢幾日點解咁弱咧？外圍係咁升個嘭嘭聲咧，始終一啲嘅科技股、大型科技股啊，騰訊啊、阿里巴巴啊、百度啊呢一類型嘅科技股咧，其實都做得唔係咁好嘅。所以我有理由相信，即係大戶有心咧，就將個股價啦，就即係壓住喺呢啲咁嘅位置收市26,000點啦。咁今日一期指結算之後咧，港股咧其實都仲係一啲嘅高位收市。咁今日其實冇乜消息㗎，見到美股都唔係話即係美股尋日都仲要跌㗎嘛，跌成200點㗎嘛納指。咁所以我自己睇咧，期指結算之後咧，港股咧會有所改善嘅，咁同埋睇個部署咧，我相信咧港股咧有力咧就去翻大概咧27,000嗰度啊，我覺得仲有機會，因為第一港股係落後啊，落後美股啦，當然係嘛，咁科技股已經升穿破晒嗰個歷史新高啊，咁但係你港股連28,000差唔多，你1月底嗰個高位你都未見到。咁所以我睇嚟咧，啲資金咧由一啲即係半新股之前炒得興合合嘅半新股咧，有機會抽翻出去咧，就炒翻啲落後科技股一啲嘅科技股，即係一啲權重股啦。咁之前咧就話叫去呢個恆生指數化啊，去成分股化。咁啊，但係咧我諗咧5月要再部署過咧，可能將啲資金咧有機會咧就入翻落啲大股度，睇嚟咧。仲有機會繼續會向上，咁目標今個月咧，我自己睇係27,000嘅。係，咁譬如你即係講翻去翻啲傳統科技股啦，嗱，我哋見到其實阿里巴巴、騰訊呢啲係超級大落後，咁呢啲係咪即係而家都點都要揸翻啲咧？都開始要分住去入㗎啦，因為其實你見到雖然見阿里巴巴今日升咗3%啦，咁同埋但係相比個高位174咧，仲爭成40幾蚊㗎，係咪都有成30% 㗎？咁你講真，港股都係爭大概係咪2,000點左右啦，同28,000。咁所以嚟講，我覺得阿里巴巴、騰訊係真係比較即係落後嘅。騰訊就唔使講啦，400蚊，話係500蚊都未到喎。今日都仲要升到1%嘅喎。咁所以即係明顯你要有翻啲支持先交代到件事嘅。咁但係嗱，騰訊就真係比較弱勢，同埋佢個阻力位就514蚊。要破到呢個位咧，佢先繼續有運行。咁啊，阿里巴巴就好少少嘅。咁今日就升咗30% 啦。咁啊，佢個阻力位大概咧都我諗就大概咧就係136蚊左右啦嚇。咁我覺得易升啲啦，為阿里巴巴嚇，因為佢成日都會有一啲新嘅消息。即係如果咧5月份有啲新嘅消息配合咧，咁啊阿里巴巴咧呢啲咁嘅叫做 AI 概念股咧，有機會就炒翻上去嘅。咁所以大家都留意住，我諗5月份有機會炒翻啲 AI 板塊，尤其一啲大型嘅科技股啦。係啦，即係呢啲大型科技股咧，大家密切留意住啦。即係除咗呢啲大型科技股，其實啲半新股啊，當炒嗰堆啊 Minimax 啦、智普啦，嗱呢啲全部都碌翻落嚟啦。咁你覺得可唔可以再追呢啲即係半新股咧？就睇翻今日啦，嗱第三大即係半新股啦，叫做信策3317-100，咁就 Minimax 係啦2513就智普，咁呢隻叫做三大龍頭啊，我視為即係港股即係上升嘅三大動力啦。嗱其實咧我睇嚟咧，因為我頭先講咧話有啲資金咧會抽離翻嗰啲半新股啦，咁我覺得目標咧就呢3隻嘅半新股啊。咁啊，我覺得有機會咧，喺5月份咧有個叫做即係估值再重估嘅一個嘅預測喺度，我自己睇，因為講緊 Minimax 係咪啊？你由高位125蚊，你跌到落去而家708蚊，1250蚊，佢係
係啊，七百蚊咁跌足500蚊。咁但係其實一早咧呢隻股份咧喺大概咧920蚊呢啲位置，我都已經覺得咧係已經穿咗嗰個支持位嘅。嗯，咁一懟落嚟，仲要係加速添啊！之前嚟講，咁同埋你而家個估值係咪成2000億嘅喎？即係而家大家諗翻起，佢而家市銷率都要成200-300倍，係咪？即係 Minimax，咁佢賺得大概即係10億8億啊！呢啲咁嘅叫收入啊，唔係叫咁啊 Minimax 10億8億係嘛？咁啊智普亦都係啦。咁啊智普咧嗰個市銷率咧又係差唔多咧，成而家咧都要仲有成800倍啊！嚇咁唔係佢哋成3000億啊！佢而家成500-600倍啊，係啊，好犀利嘅個市銷率。咁所以咧，你今日個市升佢都唔升係好奇怪，即係正常你見到喂次次升翻上去即係落咗之後咧，其實咧就好易升翻上去嘅。今日個港股咧反而咧啲資金咧入落一啲嘅權重股嗰度。嗯，咁同埋咧，你見到咧，如果佢長期啊，即係你好似隻自保都叫做勉強，可以話未穿嗰個最低位啊。咁但係佢長期如果喺890蚊呢啲位置咧，咁就好大麻煩啦。咁你個走勢就會好似隻 Minimax 咁咧，咁一路會對落去啊。因為條10天移動平均線咧會向下插噶啦。咁同埋而家老實講，佢雖然跌咗200蚊，咁但係你而家個市值成差唔多都成1800億㗎，呢隻 Minimax 即係智普成1800億㗎，啊都唔平㗎。咁你見到咁即係咁嘅市值，同埋佢賺錢都係講緊喂，而家都係講緊10億左右嘅啫喎，係嘛？咁你咁樣懟落嚟，啲人就會諗，誒係咪呢隻股份真係唔係值呢啲咁嘅價錢咧？係咪嗰個估值會重估嘅喎？咁同埋你見到啱啱喺尋日上市嗰隻希智啊，咁我睇下個股係咪1879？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希智係啊，1879，同埋今日上市嘅6810雙米。係啦。咁你呢隻嗱先講隻希智，咁佢做咩咧？做光之年嘅，咁大家都好陌生啦。究竟做光學嘅有啲乜嘢咧？咁其實佢咧主要咧就係做一啲嘅傳輸啊，光學傳輸啊。咁而家仲係點解 P 咧？咁啊仲未有盈利啊。咁啊2025年咧，只不過係賺得幾多啊？收入啊1億嘅啫喎。係。咁啊而家嗰個市銷率成差唔多咧800幾倍啊！呢隻股份好犀利啊！咁所以未來啊，如果佢真係做得出嚟咧，其實而家嗰啲data center 用嗰啲銅線嘅，咁銅線嘅傳輸速度咧，即係慢佢哋咧一啲嘅光，即係呢啲咁嘅光學嘅一啲嘅線咧，係成4倍至8倍啊！咁而家大家如果你玩嗰啲短視頻啊，如果 upload 上去，即係你話俾屋上去咁啊，做啲短視頻，起碼要等5分鐘甚至更長嘅時間咧，嗰啲視頻先做起咧，然後先收翻嚟嘅。咁而家嗰啲 data center 嘅 GPU 咧，其實咧個使用率咧大概都係3成至4成嘅。咁你做咩啊？係有成差唔多7成嘅時間咧係等候喎，咁即係等接收嗰啲數據啊。咁所以咧，依家嚟講咧，其實嗰樽頸位咧，一啲嘅即係 AI 嘅樽頸位咧，就喺個傳輸嗰度啦。咁所以呢一隻股份咧，咁價值咁高咧，見你開嗰陣時咧180幾蚊，咁啊曾經接近1000蚊㗎佢啊，咁啊唔係接近，好似升穿過1000蚊啊，咁係有少少回吐。咁所以即係嗰個價值咧，同埋咧佢嗰個而家嚟講嗰個對手就唔多。內地咧差唔多80%嘅光之年嘅一啲嘅即係嚟自佢㗎啦，8-9成啊，內地啊。咁但係而家嗰個當然啦，個規模仍然好細啦，因為佢仲未研發嗰個叫做好好嚇，研發得嗰個好成功。咁而家好多要執嘅，咁啊，所以嚟講咧，呢隻股份咧，我自己睇嚟講咧，佢有機會又係好似同埋其他一啲嘅半新股咧，都要有一個價值重組，因為而家真係實在太過貴啦！呢隻咧而家係啊，市值成差唔多600幾億㗎都，一隻賺1億嘅股份，佢而家個市值600幾億㗎喎，係嘛？咁你諗下幾時先回到本本收入啊？你講緊唔係講緊佢嘅盈利啊？佢收入係1億，咁就算你明今年賺10億又好，咁佢仍然都係超貴嘅，都係要60倍嘅市銷率。咁所以仍然都呢一類股份，大家都要小心啊！啲半新股開始，因為連最後一隻即係
智譜都頂唔住嘅話咧，嗰個新股，因為呢隻都叫做半新股龍頭啊嘛，佢升咗咁耐都頂得住喺800蚊、1000蚊咁，但係呢排見到佢都好沉啊，都即係升唔翻上去叫做，咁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啲半新股。買嘅話都係一個短線，同埋都要定一個止蝕位啦。係啦，即係半新股咧，近排嗰個回落幅度咧都幾大噶嘛，單日個波幅咧都起碼都1成，即係好正常嘅1成嘅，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啲半新股。同埋 DeepSeek 都減價啊嘛，因為你見到嗰個 DeepSeek 減價都有影響㗎，都要內卷啊，係啊，都捲㗎其實，因為啲 token 啲價錢都即係一路就係未來都係咁㗎啦，一定係會鬥價㗎啦，即係邊個做得好，仲要鬥埋個價錢，咁所以一定要個量咧做得起咧。呢啲咁嘅啲收入咧先會升嘅，係啦。所以暫時嚟講咧都要都要長時間去分析一下先。係啦，咁啊大家真係小心啲半新股啦，即係如果真係玩嘅話咧，就嚴守止蝕啦，一定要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咧，即係另外大家有觀眾想問下啲車股啊，就175啊吉利，咁應該就係今日出咗個業績就幾好，咁啊就曾經都上過去22.8。嗰啲位嘅，咁但係收市咧落翻嚟22.354，就呢隻股票仲有冇得買咧？佢高位都回咗唔少啊，其實。係啊，咁李生我仲揸住嘅呢隻股份，咁因為見到佢業績其實都唔錯啦，咁同埋咧首季嘅收入咧都升咗成15%嘅都嚇。咁順利就下跌咗啦，始終內地比較捲啦，都係啲車都冇辦法㗎啦。咁銷量咧就升咗咧1%左右嘅嚇。其實佢咧叫做喺車股裏面叫做最好㗎啦，個走勢嚟講嚇。由差唔多15-16蚊咧，就升咗上去最高25蚊啦，落翻去22蚊。嗱，佢要短時間之內咧止跌回升㗎都要，即係唔講得笑㗎都要，因為佢老實講佢都升唔少。佢要短時間之內咧上翻去差唔多24蚊左右，23.6咧，佢先有運行嘅。跌咗落嚟之後咧，我相信咧都要，如果佢仲係下跌嘅話咧，即係如果呢幾日咧。咁都冇辦法㗎啦，你都要止蝕又好，止賺又好，你都要斬咗佢先啦。因為如果佢咁樣跌落嚟咧，條10天線咧會一路咁懟落去懟穿嘅，都而家已經係臨界線㗎啦。即係短線嚟講，佢有機會會穿埋呢個位咧。長期就22蚊咧，就有機會再度下跌翻去20啊、19都唔出奇嘅。咁所以一定要呢隻股份咧上翻去23.5甚至24蚊呢啲位置咧企穩咧，先叫做安全。咁你覺得個止賺止蝕位係擺邊個位會好啲咧？即係其實你如果行翻去24蚊咧，呢啲位置咧就可以繼續去持有住嘅。咁但係喂唔係喎，如果佢仍然都下跌喎，就算聽日係咪啊，你都去翻喂22蚊，跟住21.5，即係慢慢咁跌啦，陰住咁跌咧。我建議你就走咗去先啦，即係如果多1-2日嘅話咧，你就觀察多1-2日啦。如果都仲係唔得嘅話咧，都冇辦法啦，出埋個業績，咁都唔上翻去咧，咁就要係啦，同佢講拜拜啦。係啦，咁另外有啲車股啦，就係1211比亞迪啦，咁呢隻咧都好，即係近排都比較少人提及嘅比亞迪。咁佢同樣都出咗業績嘅，都 OK 好嘅市場預期。所以咧，股價今日升咗4%上嚟，去108蚊啊！咁佢橫行咗差唔多3個月，終於上翻100蚊樓上啦，企得穩啦。有冇得追落後啊？呢隻比亞迪咁李生我都持有住股份有啊。你好多車股啊？就係咁啱你問到啊，咁啱有喎。嗱，其實車股就真係睇兩隻嘅啫，175同埋比亞迪嘅啫。點解咧？比亞迪咧，其實100蚊呢啲位置咧好硬淨啊都。就算之前嚟講咧，佢跌咗落去咧，都上翻嚟，都係100蚊都頂得住㗎。前嗰2日啫嘛，2-3日啫嘛，係嘛？係啊。佢營收同埋咧海外咧嗰個匯率損失拖大咧，咁先令到佢輸嘅啫。其實都咁如果唔係咧，佢個股價咧，佢嗰個業績咧會更加好啦。睇翻啦，佢而家嚟講咧上翻108.3啦，嗱有機會咧，其實我覺得咧今年有機會咧，慢慢會繼續向上嘅，因為始終佢嗰個刀片電池啦做得幾唔錯，同埋如果大家拉長啲睇咧，好明顯一個圓形上嘅佢，即係如果你由上年係咪啊1年圖啦開翻喎，係啊，你睇翻5月份開始150蚊懟落嚟，佢都要經過比較長時間嘅一個嘅整固個股價啦，喺大概90蚊至到100蚊啦，其實都
湯都漚咗成差唔多咧，由11月咧漚到去差唔多咧， 3月咯，即係3月中3月㗎，係啊，3個幾月你先開車㗎，都喺呢啲位置，即係叫做悶你140蚊你都冇辦法啦，見到呢啲咁嘅股價係咪？你都心灰意冷都賣咗去，咁佢先肯開車㗎嚇，咁同埋你見到真係首季即係嗰個淡季都過咗啦，喺2月3月嗰陣時。咁3月底啊4月份咧就應該啲人會買啲新車，因為始終咧汽車個行業咧可能即係年底啊，即係叫做春節之前啦，都第一你假期前你都唔會買車啦，係咪擺喺度咩？咁第二其實即係假期之前咧好多都係舊款啊，咁你新車永遠都係過完春節之後，依家呢個時候咧先出噶嘛。你見到比亞迪甚至係寧德時代都係3月份咧先有新嘅一啲嘅係咪電？即係嗰啲鋰電池新款嘅鋰電池出第二代刀片電池，咁都係3月份啫嘛。咁好明顯係針對翻即係叫做2026年個市場啦。咁同埋你見到個刀片電池嗰個插電嘅時間係明顯減少咗，好犀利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我自己睇咧，佢嗰個走勢同埋個銷量咧會明顯會轉好。咁同埋而家你內地捲得咁嚴重，你全部都係出海㗎啦，係嘛？咁佢出海嘅盈利嗰個利潤係高過內地嘅1倍啊！因為你賣得價高好多噶嘛，你出海嘅話，就算加埋稅啊，你都好平啦，出到去都係嘛？你同即係其他啲車企一定個競爭力係強㗎，即係除非佢加到個稅率同佢哋嗰啲本地車差唔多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即係佢哋嗰仲有好大嘅競爭力㗎。啲即係內地啲車企有嘅，你比亞迪係咪內地買10幾萬？但係你香港係咯，你香港起碼都20幾萬啦，啲海豚係嘛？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，你20幾萬起步㗎，淨係車價都未計稅。咁所以比亞迪咧，我自睇咧仍然都有機會咧繼續會向上。即係如果睇遠啲咧，繼續會向上嘅。即係而家呢個價錢去買，其實都 OK 㗎嘛，成日都要。咁你咪挨翻住100幾蚊，即係103啊、104，你咪等一等，睇下佢會唔會回一回先咯。我覺得，即係你又唔使咁急啊，出咗業績你即刻衝入去嘅，咁等佢，咁可能佢今日升2%，咁聽日你跌翻2%咧，係咪？咁你去翻105啊、104呢啲位置入咧，即係個值博空間咁啊先大咯。咁你始終依家都叫做近期嘅高位，係咪喺嗰個近期嘅叫做股價嘅一個頂部啦嚇？咁你要落翻少少，我覺得先值博啦。係啦，咁即係比亞迪咧104蚊嗰啲位咧，先至搏入去啦。咁Kevin 啱啱你都提到咧，其實寧德時代嘅，咁寧德時代咧，大家都知道佢配股啦，終於都即係傳咗好耐啦，終於都配啦。咁配完股之後跌翻落嚟，係咪一個機會俾大家去即係趁機去鬧佢咧？睇翻佢嘅股價啦，呢2日就好似唔係好開胃喎。佢又你見到咁大嘅裂口，係咪由700蚊，即係個700幾蚊配股價喎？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咁你跌咗落嚟咁大嘅裂口都有排搞喎。你今日都唔升翻上去喎，係嘛？你今日都冇乜點喐喎。咁所以我自己睇咧，即係寧德時代就真係已經麻麻地啦。除非佢開始想補個裂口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佢都同埋佢講真 ，H 差價又差咁遠，係嘛？佢700蚊，你諗下配股配咗俾啲分，咁佢哋又坐住啲貨，佢哋連寧德時代都冇意欲將個股價推返上啲高位，咁你係嘛？咁你冇意欲，咁你股價咁大嗰個 gap 喺度，嗰個係嘛？咁你有排搞喎，呢個好大個裂口。咁我自己睇就即係要睇多一排啦。如果佢都仲係喺個裂口嗰度咧，我諗都冇辦法㗎啦。呢隻股份都即係買第一，而家你係觀察住㗎咋，淨係可以你唔可以買㗎。同埋你今日即係個市都唔差係咪？今日升成400點，係佢都跌嘅，要倒跌係嘛？咁即係證明啲資金就明顯就冇入到去，同埋沽壓都大啦。呢2日個成交都大㗎，你見到咁今日成50億，尋日咧就成差唔多咧就100億，咁你咁大嘅沽壓，咁佢都好難搞啦。呢排都我諗都要喺啲時，即係依家如果你叫做600零蚊、630蚊呢啲位置可以，即係叫做整固一下咧，都叫做唔錯㗎啦，係啊。
你唔差㗎啦，都叫做即係你唔好望佢升翻上個裂口之上啊！暫時嚟講，我諗佢整固先啦，暫時未喐住嘅，我諗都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寧德時代咧，就等等先啦，睇下佢嚟緊嘅走勢係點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有觀眾，有觀眾好似呢個觀眾經常性想問下你隻呢個883中海油喎。咁啊，佢咧今次咧就有貨嘅，大概27個半左右有貨。想問下你而家要沽咗佢先啦，定係可以繼續揸咧？就883。之前都講過，大概26個零錢咧係入得過嘅，因為咧嗰陣時咧就挨住佢個50天移動平均線都係啦，即係就算你一打仗呢隻股份咧又抽上去，咁你霍爾木茲海又冇咁易去開翻嘅開噶嘛，而家好似啲布蘭特期油升翻到103喎，而家冇記錯嘅話，咁所以而家即係啲油仍然都係啲高位嗰度徘徊咯嚇。咁而家暫時都係停戰階段，咁都已經即係冇咁易開翻啦。人哋擺到明，伊朗握住你個咽喉啦，係咪？握住你個霍爾木茲海峽啦。咁你睇翻30蚊先咯，我覺得第一步係有機會上個雙頂，但係雙頂咧就要再去觀察一下啦。咁但係你啲油冇咁易跌翻落啲低位度嘅，即係80呢啲位置90都難嘅，其實都咁，所以暫時咧，我覺得都係啲油咧都會高企嘅。即係你嘅意思係即係揸到去30蚊，上次嗰個高位咁睇下，因為佢都出咗個業績嘅呢隻，咁啱啱出咗業績咧就升咗咧，大概咧順利升咗7%啦，即係合乎個市場預期啦。咁但係你係咪升穿30蚊咧，就要睇下到時咧會唔會帶到嗰啲戰線咧就會升溫啦。咁你睇翻30蚊先啦。如果你話30蚊上翻去嘅話咧，如果升唔破嘅話咧，你可以走一半先，跟住另一半咧就睇下佢會唔會跌翻落去再吸翻啦。即係例如27個幾啊、26個幾呢啲位置就吸翻咯嚇。咁暫時我相信阻力都有啊，有喺度嘅，咁自己都睇住啦。係啦，咁啊即係睇翻上個高位咧30.968啦，咁啊上個高位就係好啦。時間關係啦，咁啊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即係有觀眾想問下你隻嗰隻新上市冇幾耐嘅，就話碧印科技啦，晶片股啦，6082係咪啊？冇錯，就6082啦，咁啊。曾經炒過上去，今日而家咧就慢慢陰啲咧，每日就落啲。咁啊，咩位可以買翻去碧印科技咧？呢隻半新股嚟講都叫好少少嘅，呢隻都即係未穿過20天線咯。20天線就大概咧40蚊附近。不過都頭先我都講過，個半新股有少少窿窿地咯，借地咯。係啊，你見到呢隻都向下懟緊，即係最後嗰個，我覺得支持位就係40蚊左右嘅咋。即係你話40蚊，你買咗，我跌咗落38咧，我就走啦。我自己咧就一定斬噶啦，冇得傾噶啦。因為始終你半新股咧，你懟到落去35啊、33，你都可以㗎。但呢隻會好少少，因為咧蟹貨就唔係話好多，只不過係大概4月17號開始咧有一紮蟹貨出現。不過走勢你見到陰燭啊多過陽燭，卡啦卡啦咁咯，每日一支。係啊，即係唔排除啲半新股咧，仲未炒完，不過走勢已經係開始轉弱。咁同埋你要睇住嗰3隻啦，頭先我講嗰幾隻啦，即係智普啊、Minimax 啊、順策啊呢幾隻股份啦，因為始終佢哋係龍頭。咁最近嚟講真係唔係咁好咯，啲半新股，咁所以啲資金有少少抽離啦。咁自己就留意呢隻市值都唔係話好高，510億啊，即係好在呢隻就蟹貨唔多。市值又唔係話認真係好高，咁呢隻都要有炒少少。我記得係圖像嘅一啲嘅GPU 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呢隻係度炒圖像嘅，係啦 GPU 嘅圖像啦嚇，執行計算係啦。咁佢之前升咧，其實都即係有 AMD 啊、美股嗰啲係咪？你見到嗰啲NVIDIA 啊，都升穿埋210蚊啦。咁佢係跟住升嘅。咁但係你見到依家嚟講個市場，即係新股市場不濟，佢都冇辦法，都要懟翻落嚟。咁如果你買嘅話，挨住41至40蚊咧，先有一定值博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呢啲等等啦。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。我哋好多謝 Kelvin 同埋分析大市嘅走勢，同埋解答觀眾嘅問題。Kelvin，我哋下星期三再見。好，拜拜。Thank you，拜拜。